Hello，歡迎嚟到兩個周圍走嘅 channel 啊！嚟到台北嘅 Day 2呢，我哋就去咗淡水街嗰度行下嘅，咁一齊睇下呢度有啲咩好行啦。Let's go！ 咁我哋呢就去行咗呢一個嘅街市啦，咁喺入邊呢就買咗一個冬甩嚟食嘅。咁之後呢就見到有小卷賣啦，咁佢可以呢即場幫我哋淥熟佢嚟食嘅，咁見幾吸引呢，我哋就買咗幾隻嚟試下啦。咁呢個街市呢都仲有好多嘢行同埋好多嘢睇嘅，咁一齊睇下有啲咩買啦。有糯米飯、水果、滷味、炸物、白切雞、菜、衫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一間餐廳度坐低食嘢啦。咁就食咗呢個嘅米苔目、青瓜同埋另一啲嘅小菜嘅。咁喺途中呢，見到有一間廣東腸粉嘅，咁我哋都買咗一個呢嚟試下嘅，都幾好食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嚟到淡水日本警官宿舍啦。咁呢一度呢就好日式 feel 嘅，咁用嚟打卡影相呢都唔錯嘅。咁中途經過天日茗茶呢，我哋就買咗一杯珍珠奶茶嚟飲嘅。之後呢，經過淡水街角博物館，咁一齊睇下入邊有啲咩睇啦。咁沿住行呢，就會嚟到淡水街長嘅故居。咁呢一度呢，有一個浴衣嘅體驗，咁就係台幣300蚊一個人嘅。咁呢就可以着上呢一個嘅浴衣，周圍影相嘅。咁用嚟打卡影相留念呢係一流嘅。咁嚟到淡水周杰倫讀書嘅地方啦，咁當然要試下呢一度好出名嘅阿記啦。咁呢，佢就賣緊50蚊一個嘅，我哋呢就嗌咗兩個，一個唔辣，一個小辣，同埋一個嘅魚丸湯嚟試下嘅。咁食落呢都幾好食嘅。咁淡水呢度呢都有好多唔同嘅展覽嘅，咁呢一個呢就係淡水稅關50倍特別嘅展覽嚟嘅，咁一齊睇一睇呢度有啲咩可以睇啦。咁淡水嘅夜景呢都好靚嘅，咁可以一齊睇一睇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千葉火鍋，咁一齊睇下千葉火鍋有啲咩食啦。首先有熟食區、海鮮區、水果同前菜區、壽司區、甜品區、火鍋配菜區、飲品區、醬料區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夜市度掃街啦。咁一齊睇下我哋食咗啲咩啦。首先有呢一個嘅鹹水雞，咁我哋就嗌咗龍鬚菜、雞冠同埋雞髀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嚟咗呢一間餐廳，專係食沙茶羊肉嘅。咁佢個羊肉呢唔酥啦，咁用嚟送飯呢係一流嘅。仲有買呢一個海苔味嘅章魚小丸子。去咗清心福全買珍珠奶茶。最後呢，仲買咗炸雞扒同埋炸地瓜條添。
今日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 CLSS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